Hello，早晨啊！而家要出發去一個我哋叫做 Bird Sanctuary， 即係一個雀鳥保護區嗰度影相。朝早係7:45呢邊咧，去嗰啲雀鳥保護區咧，一般需要提早去訂位嘅，咁就要同佢講明係邊架車啊嗰啲資料咁樣嘅，咁詳細我就留條資訊喺條 link 下底啦。咁沿途就一路去到嗰陣時咧，就詳細啲再俾大家睇下究竟係點樣嘅。好。OK， 到咗呢個叫做雀鳥保護區啦。咁咧，因為咧時間咧係要9:11咧先至可以入去嘅，咁所以而家咧就要喺度等啦。咁咧，如果嚟玩嘅朋友仔咧，要注意啦嚇！呢度咧係唔可以飛航拍機㗎嚇。其實加拿大咧好多呢啲叫雀鳥保護區啊，各樣嘢咧都有一定嘅要求嘅，佢變咗要小心啲呢樣嘢嘅。雀鳥保護區嘅地圖。入場費成人係5蚊 ，senior 同埋小朋友咧就係3蚊嘅。呢度係一個叫 warming hut， 就係俾人咧喺冬天嘅時候咧就喺裏邊取翻暖，唔使凍得咁辛苦嘅。其實整個雀鳥保護區咧係一個濕地嘅地方嚟嘅，所以你見到有好多啲咁嘅細湖仔，風景係非常之靚。呢啲係加拿大最多嘅加拿大鵝。喺遠處嗰棵樹頂咧係有一隻白頭鷹嘅。唔係上嗰個點影都冇咁清嘅，即係放大咧就比個像素好多啊！好啦，喺第一站影完之後咧，就沿住條路咧就一路去翻其他嘅細湖仔嗰度，希望可以再揾多啲其他唔同品種嘅雀仔去影嘅。呢度咧會售賣一啲專用嘅雀粟俾嗰啲雀仔食嘅。我哋就唔可以帶外來嘅雀粟啦，因為驚破壞生態環境。一有嘢食咧，見到啲加拿大鵝咧成群咁樣出嚟去覓食噶啦，都有啲壯觀嘅感覺嘅。一食飽佢又知道冇嘢食咧，佢即刻就會走噶啦，所以都可以咁講，雀鳥都係好聰明嘅。呢度另外一個嗰啲叫沼澤湖啦，咁見到風景真係都係好靚嘅。湖上高咧，你會見到咧有好多燕子喺度飛翔嘅。咁最主要嘅原因咧，因為咧佢一定要靠呢個方法嚟要將嗰啲蟲咧覓食嘅。雖然話咧呢度啲加拿大嘅水鴨咧都唔係好驚人㗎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冇嘢食咧，基本上佢都會開始飛翻走噶啦。沿住呢個叫 Inner Trails 咧，咁咧就準備去嗰個叫 Watch Tower， 係全個公園最高嗰個睇雀嘅地方。呢度咧最主要嘅特色就係話咧，我哋可以上高咧，可以一覽整個濕地嘅。嚟到呢度咧，最主要咧就係睇翻同埋要揾呢度嘅鎮店之寶，一種叫 Sandhill Crane 呢種雀咧。喺呢度咧係有專人要睇住佢一家大細嘅，希望用呢個方法咧將佢保育，唔好等佢哋可以就咁出咗去出邊啊，同啲人接觸而令到嗰個幼鳥係受感染嘅。呢度就係一家3口嘅相啦，係幾靚嘅。又一群鴨仔見到我哋咧，以為有嘢食啊，所以係咁衝埋嚟。你見到佢哋係好積極嘅，其實我哋係一啲着數都冇。不過咧，佢哋係見到人咧就已經想衝埋嚟問嘢食噶啦。咁你見到咧係好特別嘅一個奇景嚟嘅。呢度啲動物係唔會好驚人嘅，同埋咧佢哋好聰明啊！你見到佢又開始有部分掉頭走嘅原因咧，就係知道咧我哋淨係影佢哋，
唔俾嘢佢食咧，佢就會自動走佬噶啦。所以真係好聰明嘅呢啲雀。完成晒整個雀鳥保護區嘅拍攝咧，就離開啦。咁咧順便就講講話咧，去呢個雀鳥保護區咧，其實會經過一個好特色嘅用木製嘅橋嘅。咁啊，而家熒光幕就俾大家睇睇啦。無奈地啦，我應該係攞個好啲質量嘅相機去拍嘅，咁但係當其時亦都冇預計到有呢個情況。咁啊，如果朋友係揸車過嚟又好，或者甚至再叻啲嘅，有啲揸電單車嚟嘅話咧，其實可以享受下呢個咁嘅用木製嘅橋咧，係幾特色嘅。因為加拿大唔係好多呢啲用木製嘅橋嘅都。今日影雀仔就到此為止啦，好多謝大家收聽我頻道，希望大家中意啦。記得 subscribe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再有啲新片咧，YouTube 就會通知你哋噶。多謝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